我諗女士真係會好喜歡咯。好似我睇見真係都真係好邪惡下喎。好邪惡啊！都要 mix 埋啲士多啤梨，又加啲焦糖，加埋個 pancake，咁樣一齊食先得，就會 balance 啲。好有層次喎。係啊，你成個鼻都係有士多啤梨香氣嗰種啊。佢個士多啤梨好好食喎。同埋個 custard 真係好香，果然係佢嘅。另外我想介紹下呢度嘅招牌啦，就係個 pancake 嘅招牌咧。除咗 pancake 嘅本身咧，就係呢五種醬，就係佢哋本身八天堂咧嗰啲忌廉包嚟嘅，係最招牌、最 basic 嗰五種口味。matcha，我都幾貪心喎又。明明你大家睇下佢個 pancake 明明係咁細個，但係 cream 咪咁大片咯，你再不晒啊！我會貪心咗少少呢個人。佢係好淡薄，係紅酒嘅香，就完全唔會搶咗 pancake 本身味。matcha，我以為係嗰啲好淡嗰啲咧，但係 end up 係起香咯，你試夠。我好忙，我食唔到幾多喎。好似係咪仲有㗎？啊，係啊，但我講唔出。好似有啲似牛尾湯。 Yes，同八天堂咩關係？八天堂係忌廉包㗎嘛？對唔住，呢個都唔係。而家問我，係咪啊？邊個啊？真嘅 custard cream，佢話撈咗呢個 custard cream 之後，會令到成個味道更加好濃郁啊嘛，佢話甜咗好多。佢當堂由一個鹹點變咗變咗個甜品咯，又冇乜鹽和感嗰下過癮啊嘛。係兩種食法咯。嗯，即係我覺得真係食嘅時候可以半兜係就咁食，都好好味。即係茶漬飯嘅變奏品。冇錯，所以呢個幾好食喎。好特別，好特別啊！呢個。見嘅大晒，係，咁不的啦晒。學完啊！好，呢個佢嘅，呢個佢嘅。呢個就係佢嘅。佢嘅。嗱，show 先呢一個，我呢個就係我嘅作品啦。呢個請問係邊一個㗎？佢啊！放棄治療呢個主題。放棄治療，覺得好專業喎手勢。我都好業餘啦。我覺得你好似嗰啲揸牛奶。哇！呢個嘴都白埋咁講。係啊，呢個係煙霧。支煙都淋埋咁講。你冇見佢咁真正喎，係講緊係喺1933年，我冇記錯，1933年開。佢最出名咧就係忌廉包，即係就變成咗全日本都好出名嘅一間和果子鋪啦。爭啲講漏咗呢條村嘅真村長，兩隻熱鬥小馬，白色咧就係任我唔嬲，逢人都 friend 嘅忌廉，另一隻就係冇嘢食，睬你都有味嘅栗子。當然仲有非常之熱情嘅當地嬸嬸們啊，九足有孖劇㗎。広島に來てください。中下佢啊咁樣。哇！正。